林峰。我唔介意下次會排第一個嘅啫。好啦，下次第二個啊你。係啊，冇書圈。郭思明。陳麗明。苗僑偉。張繼聰。朱鑑賢。洪天明。Chris Collins、廖子瑜、歐瑞偉、陳國邦、黃文彪，我哋嘅上邊都好大聲喎！徐海昌4級。古天樂先生，人才仔仔啊，係。好啦，咁喺呢個咁人才馬壯嘅 situation 啦，我哋邀請一下導演黎振龍咧，同我哋分享一下一啲感受嘅。多謝大家嚟睇，跟住睇多幾次，感恩呢部戲終於上畫啦，跟住。唔好耽誤大家嘅時間去欣賞《尋秦記》啊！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不如一齊撲大合照好嗎？好，咁跟住演員可能要麻煩你哋揾位影相啲啦，冇咩擔，唔好意思。可能收少少男士啊，可能瞓喺地啊，或者坐喺樓梯啊。嚟！咁樣嚟㗎，俾你辛苦你啦。呢個出嚟㗎，係你個，真係最